Hello，我係 Beyond，歡迎大家又翻嚟我嘅 channel 啦。咁今集就會展開呢個巴塞隆拿之旅。咁就喺巴塞隆拿咧會去呢一個4日3夜嘅。大家嚟旅行咧都可以試下買呢啲車飛啦。咁我哋就買咗呢一隻係 family 嘅卡，咁就我哋可以2個人咁樣用嘅，跟住淨係可以搭8程啦。咁就係巴士啊同埋地鐵都可以搭到。咁我哋因為嚟嘅日子唔係好長啦，咁所以就揀呢個我哋都夠㗎啦。因為我哋就住喺主要旅遊景點附近啦，咁所以咧就唔係好使搭咁多程車，咁就係買一張係用8次嘅卡。第一個景點就係去咗呢個貴爾公園。咁後邊呢度有個好似拱廊咁樣嘅嘢咧，就其實佢咧係有出現過喺蠟筆小新嘅動畫入邊嘅。咁呢個都有呢一個高迪糖果屋嘅青魚。咁而家咧就行入去呢一個好似拱門咁樣嘅地方睇下先。哇！行呢個公園都要真係準備着對好啲嘅波鞋，因為係好多好似山路咁樣要行山。啲人話嚟巴塞隆拿有4大高第建築一定要去睇，分別就係聖家堂、貴爾公園、巴特洛之家同埋米拉之家。貴爾公園位於巴塞隆拿嘅山上面，可以俯瞰晒成個巴塞隆拿嘅城市景貌，係西班牙最具代表性嘅景點之一，亦都被列入咗世界文化遺產。呢個公園充滿住童話氣息同埋馬賽克風格，色彩繽紛嘅長凳配合薑餅人風格嘅建築，真係靚到每一個角落都好似藝術品一樣啦！如果同我一樣中意馬賽克風格嘅人，一定唔可以錯過呢個景點。咁呢個貴爾公園咧就係呢個高第建築物嘅其中之一個啦，所以咧都係一個充滿藝術感嘅建築。大家嚟嘅時候咧都係唔可以錯過嘅其中一個景點。呢個廁所咧就係簡潔風，跟住佢係同浴室係分開嘅，基本配備有風筒啦，但係牙膏牙刷嗰啲都係冇噶啦。另一邊咧就係浴室，呢度就門口啦，有塊全新嘅。喺門口入嚟咧，就呢度有個小門仔啦，可以遮下啲私隱。跟住一入嚟咧就係呢間房啦。呢間屋最重點嘅咧，就係佢有個露台仔，咁就可以行出邊影下相咁樣咯。而家去咗行街，呢間沙華勁靚咯，超多塵。去睇呢個西班牙特產，Go Go Go！ 西班牙特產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咗食 tapas， 咁咧就去咗一間喺西班牙應該都幾出名嘅一間專食 tapas 好食嘅餐廳啦。我哋9點幾去食嘅時候咧，都係要排隊咯，但係入座率入得好快，半個鐘左右咧，咁就入到嚟啦。跟住就已經嗌到成台都係嘢食啦，超期待！而家試下先，就嗌咗呢個好似可樂餅咁樣噶啦，跟住一個係海鮮拼盤薯條、蝦嘅巴炸茄子、伊比利亞火腿。而家咧就試下呢一個薯條先。呢個幾好食喎，都有啲蛋黃汁啦，煲完呢啲仲係脆嘅啲薯條，咁啊幾好食。好，跟住而家咧就試個炸茄子，佢咧係好似整到薯片咁薄嘅。哇，好脆！佢係有落啲蜜糖同埋芝士喺上面咧，呢個感覺都幾特別，因為平時好少食到有啲茄子咧係會有加蜜糖同埋加芝士嘅，同埋係炸嘅，即係比較少見。呢間餐廳啲嘢食都幾特別。好，咁而家繼續食啦。勁癲啊！嗰間餐廳咧成10點，差唔多11點啦，都仲係勁多人排隊咯。街頭都幾多人咯。睇嚟西班牙呢度係充滿住呢個夜生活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 Posa 嘅小島，今日係特登咧有拋車呢個地方，但係咧今日咧實在太大風啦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啲風聲，超勁啦，嘭嘭聲，跟住就好多打卡位都 book
咗。咁而家咧就係好多路都係封咗啦。去咗餐廳度休息下啦。咁今日就嚟咗一個 Tosa 小鎮，但係今日我哋真係超不幸地，個天氣係唔好啦，係勁大風。佢雖然係有藍天白雲啦，望落去好似好靚咁樣，但係咧佢好大風，大風到咧佢連嗰啲景點咧全部都閂晒，因為係會有呢一個危險，類似石牆咁樣嘅東西啦。咁係會因為驚大風得滯咧，會有脫落嘅危險，熱門景點咧就封咗，咁就變咗咧今日就係可以喺呢個小鎮度行下啲周邊嘅街咁樣咯。咁而家就因為太大風啦，所以我哋都入咗嚟餐廳食嘢，諗住休息一陣間先再出去行下，因為其實出邊都係得啲紀念品鋪啊，跟住然後你想影相又好難影到相，因為真係太大風咧，吹到頭髮都亂了，所以都係唔係好影到相，食飯就算啦。如果大家即係嚟嘅時候都可以睇下啲天氣狀況係點樣，跟住先嚟。不過我覺得係值得嚟睇下呢個小鎮係好靚嘅，因為佢個海咧係真係果凍嘅海咁樣咯，係好靚，未見過啲咁清澈嘅藍色大海，我覺得係值得一嚟嘅。咁呢一個小鎮咧，仲係喺韓劇嗰個藍色大海的傳說上面咧，係有拍攝嘅取景地嚟嘅。部劇出咗之後咧，就更加多人嚟呢個小鎮度行下啦。係全智賢同埋李敏鎬拍嘅呢套，係跟住就係一個出名嘅拍攝場地。咁愛情怎麼報導？愛情怎麼翻譯？咁咧就嗌咗呢一個湯，因為咧太凍啦，實在需要食翻啲暖嘢暖下胃。咁而家試下先。西班牙餐湯。幾好飲。我哋今日係包車嚟呢度，因為呢個地方咧距離巴塞隆納嘅市區咧都係有啲遠啦，揸車過嚟咧都要成個鐘起啦，搭車咧又唔係咁方便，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決定會包車啦。咁行完呢個小鎮之後咧，就一陣間會去呢一個植物園度嘅，咁咧就去到再影俾大家睇啦。而家食嘢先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第二站啦，咁就係一個植物園，咁就諗住去打卡嗰個好靚嘅庭園位，大家睇下嗰度超靚嘅海。而家呢個風終於冇頭先咁大啦，可以影到靚相。頭先喺嗰個小鎮咧，真係因為佢太大風，佢封晒咧，就係一張相都影唔到啊。咁而家嚟咗呢個植物園咧，就可以終於打下卡啦。呢個位勁靚啊，就係呢個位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咗呢個 TV Double 啦，咁就係呢個全巴塞隆納最高嘅地方。咁上邊咧就係一個教堂嘅。咁而家就落翻樓下喺教堂嘅正門入去，就搭呢個電梯上去最高嘅點度影相。咁就咧可以喺呢一度買呢一個搭 lift 嘅飛。咁我哋完成晒上半日嘅郊外行程之後咧，都見仲有啲時間，所以咧就嚟食呢一個出名嘅 churro。你就嗌咗呢個係有揀朱古力醬啦，佢而家仲係出緊煙熱辣辣。咁而家就試下先。我覺得個朱古力就唔係好甜啦，咁朱古力醬係 OK，但係我覺得 churro 就其實唔係特別好食，好似佢擺咗太耐個感覺，咬落去唔夠嗰種好酥脆啊嘅感覺啦。因為同埋平時食嗰啲 churro 咧，佢面頭咧可能會飲好多嗰啲糖咁樣，但係佢呢個佢就冇咯，所以就唔係好似平時食嗰個感覺。我都覺得口感一般。而家咧就再試下呢個彬彬樂起，呢個就多砂糖味道，呢個就好似冇乜砂糖。佢入邊嗰個就係真係彬彬啦，跟住真幾得意嘅，我都覺得好似呢個好食啲。The next day。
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第3日嘅行程啦。一早就去呢一個莊崎嗰度食呢個巴斯克蛋糕。咁呢間巴斯克蛋糕咧都係非常之出名㗎啦，好多旅客咧都會去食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就即刻去朝聖一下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我哋錯誤咗啦，唔好太早嚟啊！大家，我哋8點鐘諗住一早就嚟呢度買嗰個 cake 啦，但係點知原來佢係未有嘅，佢係要10點鐘之後先開始有嗰啲蛋糕賣。咁所以而家咧，我哋就去咗第二啲地方先，跟住一陣再晏啲睇下翻唔翻嚟食啦。如果唔係就無緣食呢個蛋糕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去咗睇下其他景點先，咁就係呢一個親民牆啊。佢咧每一幅咧都係有唔同嘅人嘅相喺入邊啦，跟住就透過呢個調色嘅效果，就整到又好似2個錫錫嘅嘴唇咁樣。行完親民牆同嘆息橋之後，我哋就快速去西班牙最具代表性嘅地標聖家堂，亦係建築師高第最偉大嘅作品。聖家堂由1882年開始興建，直到依家都仲未完工，最近先進行最後一步封頂工程。今次都好有幸見證到佢封頂嘅面貌。教堂外牆充滿細緻雕刻，行入內部之後，陽光穿過彩色玻璃形成嘅夢幻光影真係超震撼喎！無論係建築設計、宗教元素定係藝術美感，都細節滿滿。呢一個絕對係我人生中見過最靚嘅教堂。啱啱咧就已經去參觀完呢個聖家堂啦，咁入到去咧真係超級之靚，啲陽光透射落去啲橫彩玻璃入邊咧係超級之靚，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好值得去睇。下一個行程咧就會去米拉之家，我哋咧就買咗12點半嘅飛啦，咁所以咧而家都仲有少少時間，就喺米拉之家隔離嘅一間餐廳度食嘢，跟住然後等差唔多夠鐘咧就可以入去啦。咁呢一間咧就係食呢個西班牙嘅一個海鮮飯。咁尋日咧都食咗呢一個西班牙海鮮飯啦。咁我尋日咧就食咗一個係原味嘅海鮮飯。咁今日咧就會想試下墨魚汁。咁而家咧就嗌咗，跟住就等上餐啊！我哋咧而家就嗌咗呢一個墨魚汁嘅海鮮飯，同埋一個係麵蛋嘅西班牙海鮮飯。頭先嚇親我咯，咁大個兜，因為本身問嘅時候咧，以為係佢哋一個大嘅兜，然後 mix 埋一齊啦，以為係 order 咗錯咗啦，跟住點知原來佢話係好少嘅，佢個份量係好扁平嘅，咁所以咧就呢個係1人份咁樣咯。咁而家就食啦。哇！真係好扁平，原來係好少，係啊，一撩已經係個底啦。咁而家試下先，幾好食，真係少少鹹，但係好似咁樣先係有味咯。尋日嗰個就先冇乜味，但係今日呢個就個味道啱啱好。唔錯唔錯。米拉之家同樣係建築師高第嘅代表作之一，亦係其中一個巴塞隆拿最具特色嘅建築。成棟建築幾乎睇唔到直線，波浪形嘅外牆充滿流動感。米拉之家最出名嘅一定係佢個天台，天台上面充滿住造型獨特嘅煙通雕塑，除咗可以俯瞰晒成個巴塞隆拿嘅城市景之外，亦都係各位遊客必影嘅打卡位，就連 Blackpink Jennie 都有影過㗎。巴特樓之家以海洋同自然為靈感，外牆充滿馬賽克元素同波浪線條，望落去好似身處於海底世界之中。不過如果大家上嚟參觀嘅話，建議唔好買最基本嘅門票啦，因為我哋今次就係買咗最 basic嘅票，發覺好多地方原來都係唔入得嘅，體驗感會爭好遠，而且參觀路線係單向進行，基本上係唔可以走回頭路，所以一旦錯過咗就冇得翻轉頭慢慢睇，所以建議大家可以買貴啲嘅飛，咁就可以睇晒更全面嘅巴特樓之家啦。咁我哋今朝咧咪話想食呢一個莊崎啦，咁就係出名呢個巴斯克蛋糕，但係因為我哋太早去嘅關係，你去8點鐘係未有嗰個蛋糕食嘅，咁要起碼去到成10點，跟住佢先會有嗰個蛋糕啦。咁我哋因為要趕住去聖家堂，俾我哋發現到咧，原來咧係可以嗌呢個外賣，跟住係送到去我哋酒店啦。咁我哋就唔使特登翻去嗰個 area 度買啦。咁我哋頭先咧就已經拎到呢個莊崎嘅外賣啦。我喺呢度再擺翻嗰個 app 嘅資料啦。咁如果大家去旅行又唔想特登去嗰個地方，都可以試下嗌呢啲外賣。
咁我哋咧就嗌咗兩款，跟住一個咧就係原味啦，另一個咧就係 random。咁而家咧就試下係滿滿嘅芝士，個底咧係餅乾底啦，跟住上面咧就好似啲即係芝士嘅口感啦，好濃嘅芝士味，我覺得都幾好食嘅。但唔知點解咁大嚿，因為我上網睇係一塊塊咁樣嘅，但係佢呢個就係圓咕蛋糕，就有啲大份。我哋仲嗌咗兩個添，應該食唔晒。佢食到中間咧都有少少好似流心嘅效果。咁我哋最後一餐咧都係諗住食呢個 tapas， 因為就唔係好肚餓啦，因為晏晝食咗個巴斯克蛋糕都幾大個，咁所以咧就諗住食少少呢個下酒菜，咁就簡簡單單咁樣就完成今晚嘅晚餐啦。又嗌咗呢個溫泉蛋薯條啦，因為第一次食完之後對佢念念不忘，所以咧再食呢個好食。跟住再嗌咗呢個番茄麵包。好彩我哋早少少嚟咋，而家7點9已經排勁多人啦。咁我哋聽日咧就會離開去下一個國家㗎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記得收睇我下一個 vlog 啦，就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仲要俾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想知道我嘅最新嘅就要 follow 埋我 IG，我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而家連行李都自助化啦，已經佢係 scan 個 QR code， 跟住再磅個行李上去，就會出嗰啲機票啊！喂，而家連呢一個擺行李嘅位都係要自己放埋啦，已經佢係一個職員都冇啊！